傾出一講理，有着白種，似是被告終。萬物之中，一雙眼似是看懂，暗裏情作弄，情在眼前，少了懷疑，美麗往昔再浮現，人事串連，天網內痕跡可見，天理日後告知，法外看是對是錯，公理將透視結果變為禍，抹去罪狀，未去罪過，終有天背負太多，留痕難講。我去咗醫院探新抱啊！佢住邊間醫院？叫咩名啊？佢新抱叫做古澤堯，住喺仁愛醫院803號房。佢新抱係我太太。你嘅新抱係佢個老婆？咁你咪佢老豆？阿伯啊，我哋對於嗰棟樓嘅住客個個都會咁問嘅，希望你唔好介意啊。唔介意唔介意，你都叫我個通伯得噶啦。通伯，我見後巷咧好多磚放咗喺度啊，你知唔知幾時開始放咗喺度㗎？唔係幾清楚喎。你諗真啲，喺發生單掟磚案之前，有冇見過堆磚啊？你喺度做看更噶嘛？出邊有冇雜物擺喺度？你唔知嘅咩？你知唔知條水管穿咗幾耐㗎？都有成個月啦。咁你有冇話俾管理公司聽啊？我其實啦，其實乜嘢？你知唔知嗰啲污水係含有毒嘅化學物質嘅，流咗出嚟對公眾衛生會有好大影響啊！你知唔知啊？我知。咁你知又唔向管理公司講？呢啲係你份內事嚟噶嘛？你唔係話怕煩又唔去做係嘛？有時啲嘢要孭，你就要孭上身㗎啦。應該做你又唔去做，都唔知你點做嘢㗎。其實我幾個禮拜前已經報過上頭知啦，可能佢哋人咧貴人事忙唔得閒嚟啦。我而家就去報嗰個。通伯，我仲有啲嘢想問㗎。添 Sir，我諗攞料嘅嘢多啲嚟得㗎啦，麻煩你喎。唔好意思，我哋後邊睇下。通伯，我哋繼續啊。咁有冇見過啲咩陌生人喺巷出入過啊？喂，件事你哋點睇啊？好似幾嚴重喎。直頭係啦，頭先阿 Tim Sir 咧真係同佢老豆冇乜感情咁喎，係咪先？仲要執到佢冇聲出啊，大佬。話就話係老豆啫，點知買 A.R. 㗎？唔係親生係梗係差啲㗎啦。喂，但係上次滅門慘案兇案現場，佢對個3唔識7嘅細路都好聲好氣，就算哎呀老豆都冇理由咁差㗎。你估佢哋兩父子之間究竟發生咩事啦？收風先，你嚟查我哋查人哋家宅㗎嚇？咩啊？其實咧，我哋都係想對啲朋友同事了解多啲嘅啫。要了解，不如了解訂磚狂徒嘛。法政部 send 咗 report 過嚟，證實咗3次訂磚用嘅磚係嚟自同一個地方。真係土瓜灣間廠嘅後巷？冇錯，但係最麻煩嘅係我哋唔知個兇徒攞咗幾多嚿磚走，但係睇個款佢唔似咁易收手。咁即係話？咁即係話空中飛磚仲會繼續有嚟。咁你仲有查人哋父子關係唔去做嘢嚇？做嘢。你上嚟做咩？其實我係你係咩啊？你講啊！一十八。有冇想？坐。飲啲咩啊？哎呀，唔使啦，唔使客氣啦。咩啫？我朋友啊喺台灣帶咗啲極品凍頂烏龍俾我啊，沖俾你試下。人哋都話唔使啦，仲沖咩啫？咁我都想試下好味㗎嘛，沖俾大家飲下咯。好快有。其實我今日喺工場大廈嗰度，係咪失禮咗你啊？如果一個人冇做錯事，對得住天地良心嘅，又點會失禮人啫？你上嚟揾我就係講呢啲説話。我買咗隻龜板啊、鹿茸啊，同埋何首烏好補氣血㗎。我仲同人攞張補方咧，跟住嚟煲啦，一定冇問題㗎。
應該對家屬嘅身體有好處㗎。Charlie喺醫院有醫生睇住，唔需要食呢啲嘢嘅，冇其他嘢啦嘛。呢啲嘢攞翻去自己慢慢食啦。冇嘢啦，咁我走先啦。阿心啊，我走啦。一石伯，坐多陣先啦，咁快走做咩啫？唔使啦，費事阻咗你啫嘛。係啦，第一部中藥同藥方啦，你睇下啱啊，你家姐用啦，啱嘅話用嚟煲你下身子都好噶嘛。嚇，我走先啦。啊，好聲行啊！啊，好啦，拜拜。你知唔知甄世伯真係好關心家姐㗎？雖然我唔知你兩仔日到底發生過啲咩事，但係我都估到唔係咁簡單。但甄世伯年紀都咁大啦，過咗去嘅嘢，邊個啱邊個錯都好啦，算咯。冇辦法嘅，有時啲嘢發生咗就係發生咗，冇咗亦都唔會可以有得翻，你明嘛？今日第一次做化療，見點啊？攰唔攰啊？幾啦？不過你唔嘔就算好叻㗎啦。只要有你喺身邊，我一定會捱到㗎。咦？好似係溜冰圓舞曲喎，仲吹得幾好啊！嗬。我記得你讀書嗰陣吹口琴好叻㗎喎。梗係，嗰陣時我同佩佩一齊二重奏，我哋仲參加學界音樂比賽攞冠軍添啊！咁啱咧，我哋都係吹呢一首歌。唔知佩佩點咧？嗬？老婆啊，真係日頭唔好講人啊！一講起佩佩就見翻佢。Tim，佩佩 Charlie，佩佩，唔經唔覺我哋成10年冇見㗎咯喎，幾好嘛？幾好。Charlie，我咧遇到交通意外，所以脊椎神經受咗傷，不過都成3年㗎啦，我早習慣咗啦。Charlie 好叻㗎啦，到而家都咁積極。有你喺度，想唔積極都唔得啦。係咧，聽講你喺美國結咗婚喎，你先生咧有冇同你一齊翻嚟啊？其實我離咗婚㗎啦，今次我一個人翻嚟嘅。Sorry 啊，我早接受咗㗎啦。其實同你哋分開咗之後咧，呢段日子我都經歷咗好多嘢。人仔，即係咧，我夠鐘做檢查，做完檢查我會俾心機練習口琴㗎啦。加油啊！個小朋友係你病人啊？可以咁話啦。今次我翻嚟3個幾月，就幫呢一間醫院嘅醫護人員 set up 一個善終服務嘅 course， 佢係其中一個。咁細個就要做化療，不過做咗3個療程都幫唔到。高太，做完化療之後咧，唔可以太操勞㗎。你出咗嚟咁耐，不如上房休息下。Charlie，冇事㗎喎，有病就梗係要睇醫生㗎啦嘛，實醫得翻好嘅。好，你翻房唞下啦。姑娘，唔該幫我收褲喺度。使唔使幫手啊？好彩咁啱撞到你咋，唔該晒。使乜唔該喎？咁客氣㗎，舉手之勞嚟啫嘛。
呢間車房幾好㗎，做嘢又快又乾淨，我諗好快有車攞㗎啦。其實 Charlie 嘅病係幾時發現㗎？上2個星期，今日啱啱做完第一次化療。而家腫瘤科嘅技術越嚟越進步，應該冇事嘅。希望唔使揾你幫手啦。講真啦，善終服務真係幾有意義嘅。你幾時轉㗎？我記得你以前係心臟科㗎。我去美國嘅時候，起初真係做心臟科嘅，但係越做得耐，我就越發覺，其實做醫生只係可以好盡力去救一個人，但係真正控制生死嘅就唔係我哋。既然以現今嘅醫學水平，某一啲末期病患根本避免唔到死亡嘅事實，咁點解我哋唔同佢哋一齊把握人生最後一個時間，陪佢哋做一啲佢哋想做嘅嘢，或者俾個機會佢哋去修補心裏邊一啲嘅遺憾呢？但係到咗最後，你都係睇住佢哋一個一個咁離開，你唔會覺得好灰心、好失望嘅咩？做得善終服務嘅一定要克服呢啲心理關口㗎啦。其實每一次我遇到呢啲咁嘅情況，我都會同自己講，佢哋嘅離開唔代表我哋做嘅嘢冇意義嘅，反而我哋應該好盡力咁去幫佢哋、陪佢哋，等佢哋可以好平靜咁樣度過餘下嘅一生。你兩姊妹都各有優點，你就 EQ 高，你個妹就 IQ 高。乜你知道丁丁係我妹咩？一個林佩佩，一個林丁丁。interview 嗰陣時再睇埋個地址，如果咁都睇唔出，就真係抵打啊！你仲記得嗰個地址？記得，我送過你無數咁多次啦。係咯，你送我翻去嘅時候都會兜多幾個圈先走嘅。不過你放心啦，我唔係因為你先請丁丁嘅。其實丁丁呢個女仔啊，真係幾聰明，觀察力又強，幾適合做呢份工嘅。我明嘅。車房打嚟啊！喂，係我係。家姐整好啦嘛？好啊，我過嚟攞。拜拜。家姐整好啦喎，唔食嘢啦嘛？咁走啦。嗯。細路，你哋有冇蝦過陳珊珊啊 ？Miss Chan，叔叔都冇講，請問我應唔應該答下？對唔住啊，小朋友，叔叔問多你一次啊嚇，我想請問你哋有冇人蝦過陳珊珊啊？冇。呢個就係陳珊珊嘅儲物櫃。唔該。呢幅畫珊珊畫㗎？係啊，個題目係全家福。成幅畫黑沉沉，將自己畫到咁細又咁模糊。珊珊一定係好唔開心，生喺一個好壓迫嘅環境裏邊，好無助。我真係估唔到佢咁可憐咯。我一定要去揾出邊個搞到珊珊咁。呢個窿好似係辣穿喎，呢啲又唔似係血跡。唔該。珊珊做咩？佢有啲感冒，精神唔係咁好。你睇下呢件外套辣穿呢個窿位，同珊珊手臂呢個控個位置係吻合嘅喎。即係話佢唔知俾人打，仲俾人辣傷過。有咁嘅可能，不過應該唔係呢2日嘅事。佢手臂塊焦都甩咗。咁細細路女都辣到咁傷，真係變態。到底姑，珊珊，你見點啊？1個鐘頭之前同佢探過熱，仲係101度。珊珊啊，姑娘幫你打支針，退咗啲燒佢好唔好？姑娘幫你打針唔痛㗎。Dr. Koo， 你覺得珊珊單 case 有啲咩奇怪？頭先你哋有冇留意到珊珊唔想打針嘅時候係嗌住邊個人個名 ？Lisa。Lisa 就係我哋懷疑虐待珊珊個菲傭。通常一個細路仔受驚嘅時候係會嗌一個佢覺得可以保護到自己人個名。但係點解佢會嗌 Lisa？會唔會係個細路女嘅冇記性咧？話晒 Lisa 走咗成2個禮拜啦。走咗2個禮拜？咁有咩問題啊？
驗傷嗰日發覺佢嘅傷係外力所引致，而形成皮下血管出血。根據血入程度，應該係驗傷之前2、3日造成，到而家都唔夠1個禮拜。你頭先講話佢走咗2個禮拜喎。咁即係唔係阿 Lisa 虐待佢啦？唔係佢究竟係邊個咧？我都有叫隔離副叔幫我睇住珊珊嘅，我點知佢搞成咁至得㗎？應該係佢阿媽郭艷萍，嗰個佢親生阿媽嚟嘅喎。佢阿媽係食煙嘅。我記得佢套制服個袋仲插住支紅色原子筆嘅。哦，原來呢袋紅色係墨水嚟㗎。點都好啊，一定要查清楚。辛苦啲，大家走得痛。我知係我錯，咩都係我錯晒。陳生，我哋有啲關於珊珊單 case 嘅嘢想問下你哋。唔該。上次咪講得好清楚咯，係個菲傭做㗎嘛，仲有咩好問啫？根據法醫俾我哋嘅報告，你個女身上邊嘅傷痕，明顯就係你炒咗菲傭之後先形成嘅。即係話，除咗 Lisa 之外，仲有其他人虐待過珊珊？唔會㗎，我諗唔會有其他人嘅。我諗會唔會可能係 Lisa 俾我炒咗之後，嗰條氣唔順，所以佢靜雞雞翻嚟就糟質珊珊嚟到報仇。我自己又大懵，我到而家都唔記得換門鎖。Lisa 冇翻過嚟報仇，我哋查過出入境記錄㗎啦。佢俾你炒咗之後，第日翻咗菲律賓，跟住再冇佢入境記錄。陳生，你係咪有啲嘢隱瞞住啊？定係你有嘢想幫人哋隱瞞啊？哎呀！你咁大個人，輕輕辣親隻手都咁痛啦，何況珊珊咁細個，你知唔知啊？發生咁嘅事對佢造成好大陰影㗎。我老婆知㗎啦，其實我老婆平時好錫個女。你隻手點樣辣親㗎？嚇？唔使嘢啦，係我做嘅，係我打個女。我平時由朝做到晚，翻到屋企經已好攰㗎啦，個水女包仲要纏住晒，唔係要教功課就要扭出街，嗰時忍唔住咪打佢咯。你終於肯認啦！ Fanny， 我翻嚟啦！你做咩又唔睬我啊？你好攰咩嚇？睇嚟你個樣好似仲攰啲咁喎。不過咧，佢都值得啊，因為我發覺自己而家做緊啲好有意義嘅嘢，同埋啊，我今日幫手拉咗一個虐待自己嘅女嘅阿媽。你咪懶開心咁得3分鐘熱度啊！到期時咧又嗌悶又要辭職啊！我今次唔會㗎啦，因為我發覺呢份工除咗有意義之餘咧，又有挑戰性喎，仲有啊好多叻嘅同事兼上司，真係做一世都做唔完啊！好叻嘅上司啊！你係咪話阿添啊？咦？乜你都識添 Sir 㗎？你冇同我講過嘅，你哋兩個點識㗎？阿添。你之前唔肯陪我哋返美國，因為話唔捨得個男朋友。佢個名叫做好似阿 Timothy 啊，唔通係 Tim Sir？ 笑到咁即係啦。咪住喎 ，Tim Sir 會唔會因為你先請我㗎？乜你唔係不嬲自信心爆棚嘅咩？咁又係啊，不過唔知 Tim Sir 點諗啊嘛。嗱，阿 Tim 個人咧就好公私分明嘅。佢覺得你觀察力強，人又幾精靈，所以先請你，唔關我事㗎。咁 Tim Sir 個眼光真係幾好嘅。嗱，我唔係八卦，不過身為你個好妹妹，梗要關心下你㗎啦。仲有啊，身為法政科人員，梗係要探求真理㗎。我想知道你同 Tim Sir 點解要分手嘅？係邊個提出分手㗎？仲有啊，你哋話晒都有交情啊！你翻咗嚟成個月咯喎，都唔聯絡嘅，係你嘅心仲揞住啊？定係仲有 feel 啫？嚇？有冇啊？點啊？有啊！嗱，有你最中意食嘅紅酒布甸，記住咧食完洗翻隻杯喎嚇 ，OK？ 喂，你答非所問㗎！你啲咁嘅探求真理嘅精神咧，留翻喺工作上面啦。我聽朝早約咗 patient 要早瞓，你都早啲瞓啦，白妹仔。冇啦，你講埋先瞓。咁都得㗎？喂，興姨啊，你放心啦，我一定揾到阿 Mon 翻嚟嘅。咁你食咗藥早啲唞啊。OK，拜拜。
我喺鐵鬥咧好需要個女嘅，啲客好斯文，策將又高，總之點都好，一於跟我揾食啦。你冇得吹字啊！我真係好等錢使㗎。Mon， 終於揾到你啦嚇！呢條仔啊，咁老餅嘅。吊靴鬼嚟嘅啫。喂，走啦，下次先再傾啊。Mon，我同你講嘢聽唔聽到啊？喂，你做乜成日黐住晒啫？做咩啊？想溝我啊？係咪邊個想溝你都得啊？為咩事搞到自己咁 cheap 啫？你阿媽好擔心你㗎，你再唔翻去佢就報警㗎啦。你有啲報咯。早排仲好地地，你唔好話俾我聽，你又走翻出嚟跑鐘啊！喂，關你咩事啊？同你好熟啊？又慳翻啖氣，冇嘥時間啦。喂，我啲時間就係專用喺你啲不識至愛嘅人身上。你一日唔翻屋企咧，我就日日跟住你，跟我翻屋企啊！喂，你好放我走啦，唔係我係非禮㗎。哇！咩人會非禮我啊？你唔好咁過分喎！咩事啊 ？Madam 啊，你都見㗎啦，佢抽我水啊！佢係叫我 Sam， 我知你做邊飯嘅。佢係專執呢啲咁嘅不良少女，做翻個好人。至於你喎，你都識得個做 Madam 啦，我都認得你。我掃黃就掃過佢2次，咁你話啦，我信佢啊，定係信你啊？翻差館先講啊！哦，原來大家 friend 嚟嘅，我同 Sam 哥玩下啫嘛。Madam 唔使玩到咁大嘅。係你要玩得大啫啊姐，咁唔玩咯。你去邊啊？聽你話翻屋企見阿媽啊。你係至好啊，我打翻去 check 你㗎。得啦。而家啲靚妹仔乜都夠膽死。你仲俾啲威妹玩死你係真啊！如果冇咁啱踩線離開依頭，你真係水洗都唔清啊！爭多你一次多謝咯。係2次。唔緊要啊，我諗好快會無數，因為我諗到一樣嘢，可能會幫你破到單掟磚案。埋咁多剪報做乜嘢㗎？我讀大學嗰啲學費就係靠呢啲剪報㗎啦。剪報都係賺學費。喂，你有睇古卓嚟嘅書㗎？呢本節目短信啦，一出就賣斷市㗎。你睇未啊？可唔可以借俾我啊？你咁捧場，何止借俾你啊？直情簽埋名送俾你都得啊！你係古卓嚟？冇咗呢啲剪報咧，我就冇靈感寫書。冇靈感寫書咧，我入邊有錢交學費啊？都仲係古卓嚟女人添。有用過咁嘅筆名，之前女朋友啊？等我保留翻自己少少私隱啦，唔話你聽嘅。唔講咪罷就，我又唔係唔知。嗱，不過跟住呢樣嘢咧，你一定想知嘅，就係關於個掟磚狂徒。我覺得呢個人咧，應該係反社會意識。反社會意識？意思即係話喺呢段日子裏邊咧，佢遇到好多唔開心嘅嘢，佢覺得係成個社會欠咗佢。如果想破案嘅話，首先要揾到呢個人嘅行為模式。即係咩意思啊？記唔記得呢幾單掟磚案嘅日期啊？8月5號、8月11號、8月19號。冇錯。你睇下呢幾日嘅新聞有啲咩相似嘅？警方在掃黃青苗行動，油尖旺青苗行動，即係話每次油尖旺有掃黃行動之後嗰日，都會有掟磚嘅事件發生。其實照咁睇啦，呢個掟磚狂徒好有可能係呢幾次掃黃行動裏邊其中一個受害者，又或者佢從事色情行業都未定。有冇咁易啊？幾份剪報就估到個犯係做邊行？喂，Fox 啊，係啊，謝偉想揾你幫手啊，就係關於單掟磚案咯。我見個犯咁中意公眾嘅地方搞事，應該係反社會意識。另外，睇佢行為模式應該同佢哋青苗行動有關。係啊，掃邊間啊？歡喜湖啊？上次掃咗啊？咁夏基情啊？都掃咗啊？咩揼啫咩揼啊！咁高掉嚿磚落嚟都冇事。既然冇事，有冇趌上去揾個人出嚟啊？拗得柴點趌啊？咪 call 人咯，不過冇料到喎。係喎，
我都好似聽過話你 call 晒成個西九龍衝鋒隊啲人上去揾嘢喎，嗬？總之一句講晒，你俾嗰啲料咧就完全唔啱嘅，完全係你自己幻想嚟嘅。之前嗰日都冇人掃黃，咩樣俾人掟，仲有咩反社會意識，同佢反面係真。如果唔係反社會意識咧，咁可能係嗰個人失戀，又或者佢同屋企人嗌交都未定嘅喎。嗱咁啦，我幫你再諗下。唔使噶，查案嘅嘢咧就交翻我哋警方做。至於大作家嚟嘅，就將佢啲推理能力寫翻小説啦。唔阻食啊！ Madam， 法證嗰邊 send 咗個 file 過嚟，呢張係工廠大廈後巷堆磚擲住嘅，經過法證修復之後，而家隱約現咗啲字出嚟。但係上次我叫佢哋攞咗好多嘢上車㗎，就係得翻張紙咋。Tim Sir 話其他嗰啲嘢同單 case 冇乜關係。個今次寫得好怪，呢度好似寫住金咩魚，仲有啲正字喎。見到個正字下邊仲有橫，好似係啲未寫完嘅字嚟喎。應該唔係一個字，應該係啲 mark 數。你意思即係5畫一個正字嗰啲 mark 數？冇錯，再去睇睇，呢個正字上面仲有啲蒙嘅字。啲字好似差唔多寫法咁。應該係個疊字嚟。疊字？人名啊？就係人名。呢個我以前做數學得到嘅經驗，啲馬夫好中意幫佢旗下嘅女用疊字嚟改名，譬如丹丹啊、紅紅咁，因為易記。另外每次啲女自完客之後，佢哋都會 mark 數，之後先會同翻啲女拆帳。就好似呢張紙咁。咁你話會唔會個癲佬就係做馬夫㗎啦？油尖旺呢排俾 YC 掃到咁行，你科唔係佢哋冇事揾事做。咁個大作家又未必錯晒。咩大作家啊 ，Madam？ 冇嘢。睇嚟金乜乜園係一間金字行頭嘅公寓。咁但係呢啲名好多㗎喎，金花公寓又得，金池公寓又得。所以嘅真係幫我 call 數喎，我要晒油尖旺所有金字行頭嘅公寓嘅名同埋地址。Yes, Madam。耀啊 Tim Sir， 咁啱嘅。你喺度做咩？冇，我攞張藥方嚟問下中醫部聽啱唔啱我太太食啫嘛。你又會喺度嘅？若然我個細路女今日出院，我特登嚟睇佢嘅。你對呢單 case 都幾投入嘅喎。小朋友最應該相信嘅係父母，但係偏偏傷害佢嘅就係佢媽咪。我都想睇下佢，一齊啊！好啊，嚟啊！珊珊，嚟咗啦！珊珊爸爸陣間嚟接佢喎。姨姨，珊珊今日出院咯噃，姨姨特登帶咗啲嘢嚟送俾你嘅，睇下中唔中意？哇，好靚啊！多謝姨姨。姨姨今日仲帶咗個朋友嚟啊，添叔叔。添叔叔。珊珊。嚇乜嘢啊？你係無端端？爹哋嚟咗啦！珊珊，姨你未見過嘅，做咩啊？咩嘢？你唔舒服，俾爸爸睇下你。冇嘢啊？做咩啊？冇發燒喎，你話俾我聽咩事？有咩唔舒服？若然按個 report 你簽咗未啊？警方等住落 charge 喎。我覺得呢份報告都未夠詳盡。第一，我哋仲未揾到珊珊身上面嘅傷痕係俾邊條皮帶造成嘅。第二，珊珊着住呢件外套，嗱你睇個窿仔。你講呢笪跡？係。應該係佢阿媽成日袋住嗰支筆落雲嘅。佢已經認咗罪，我哋夠晒你 charge 佢嘅咯噃。Tim Sir，化驗嘅結果啦。唔該。外套上面嗰笪紅色唔係墨水，係紅藥水。係？我翻出去先。咁其實唔係墨水跡都唔奇啊，可能係佢阿媽整親隻手，又或者係阿珊珊去翻到學校喺同學仔個身嗰度揩到嘅咯。唔係佢阿媽，亦都唔係佢啲同學，係佢爸爸陳廣。珊珊出院嗰日，我留意到陳廣嘅右手嘅食指嗰度有笪傷痕。應該傷咗唔夠1個月，而且仲搽過紅藥水。
嗱，如果我冇估錯，陳廣真係攞煙頭辣過珊珊，我當呢個係煙頭，咁樣辣落去嘅話，咁珊珊俾陳廣辣嗰個位置嘅側邊就會留低啲紅藥水嘅痕跡。仲有嗰日我醫院見到陳廣，佢一聽到珊珊喊啫，佢第一個反應就係好唔耐煩、好討厭，但係一見到我啫，就成個樣變晒，變到成個慈父咁嘅。你唔覺得咁樣好古怪嘅咩？其實呢啲都係我嘅推測嚟嘅啫。而家最重要嘅就係揾到珊珊身上面嘅傷痕，究竟係俾邊條皮帶造成？仲唔快啲拉入房？你早晒啲功課先好寫出嚟啊！咪冇飯我哋食啊！快啲啊！邊個啊？咁多位阿 Sir 喺度，咩事啊？陳生，呢張係法庭頒嘅搜查令，我哋想入嚟揾啲證據嘅。好，隨便。陳生，請問你間房喺邊度啊？OK。要啊。飛飛。係啦，阿 Sir。其實我老婆已經認咗罪啦，而家唔係就係等話上庭嘅啲手續嘅啫咩？我哋嚟得梗係有嘢做㗎啦，我哋仲爭啲證據未揾到嘅。陳生，唔介意俾隻手我睇下嘛？哦。你個傷幾時整到㗎？我唔記得咯，我諗過兩月前啩。有冇去過醫院或者睇過醫生咁啊？唔使啦，咁小事，我搽咗紅藥水咧，而家差唔多好翻晒咯。係啦，我想問阿 Sir， 頭先佢哋兩位入去抄啲咩？因為珊珊佢身上邊有啲傷痕，應該係皮帶造成㗎，所以我哋想過嚟呢度睇下，會喺屋企邊一條皮帶咋？陳生，唔介意隨埋你攬住呢條皮帶，俾我哋拎翻去化驗啊！唔係話唔使啦， Sir。其實我話俾你聽，我老婆啲皮帶咧喺晒房入邊嘅咋。陳生，法庭俾咗搜查令我哋，一係就唔該你合作啲除條皮帶出嚟，一係就跟我哋翻差館。珊珊，怪之得珊珊喺醫院一見到我就喊啦。原來我有條皮帶同呢條差唔多樣。添 Sir，我第一房揾到呢啲皮帶。唔使驗，我對住啊，驗咗呢條先啦。陳廣，我哋懷疑你同呢單虐兒案有關，麻煩你跟我哋翻差館協助調查。你有冇搞錯啊？親生女打到咁，你有冇人性㗎？咩啫而家？嗰個唔係我女嚟㗎，係佢賤佬幫同出邊嘅男人生嘅野種。我老公都係因為工作壓力大，一時撳唔住啲火先會咁嘅咋。你嚟俾次機會佢啊！你唔係話你上次又幫佢頂罪，而家又幫佢求情，呢啲咁嘅人你都幫佢，你點做人阿媽㗎？你老公而家肉對個女喎，一都係我唔好。早幾年我曾經試過出邊有第二個男人，所以我老公佢個心一直都揞住。但係你信我，佢唔係真係有心打個女。你同我收聲啊！你唔好以為你同我頂罪，我感激你。你應份㗎。你知唔知我同你養咗個便宜女6年幾啊？我講咗幾多次先信啊！珊珊真係你個女嚟㗎。天 Sir，有結果啦。條皮帶上面的而且確有陳廣同埋陳珊珊嘅皮屑，而陳珊珊身上面嘅傷痕同條皮帶，我哋亦都做過對比，係完全吻合嘅。唔死啦可憐！喂，唔好亂嚟啊！我哋亦都分析過陳珊珊同埋陳廣嘅 DNA， 證實佢哋兩個係親生父女關係，所以陳廣你一直虐打嘅係你嘅親生女。妹妹請你飲㗎，嗱哥哥擺喺度，你口渴就飲咯喎。珊珊啊，唔使驚㗎，由而家開始，唔係唔會再傷害你㗎啦，知唔知啊？珊珊，喂，珊珊，你冇嘢啊！珊珊，你個女嚟睇住。仲有面嚟嘅，打到佢咁，你點做人老豆㗎？如果珊，原來爸爸唔啱，對唔住珊珊，對唔住，你原來爸爸唔啱。
錫你。怡灣，你冇嘢嘛 ？Sorry， 我爭啲先往咗珊珊講嘛。我覺得你今次處理呢件案同平時有啲唔同，你好似投入咗太多主觀情緒，結果就忽略咗其他證據。係我太心急想幫珊珊。如果我哋真係要幫人嘅，首先就要放低一啲個人嘅主觀情緒同埋成見，要做到客觀持平。你今次嘅情緒受到咁大影響，係唔係以前發生過一啲類似嘅事啊？我有個細妹，細個屋企環境唔好，阿爸阿媽要出去做嘢，將細妹交俾我同鄉人審籌。點知佢哋又當佢係出氣袋，成日都打佢，仲用煙頭辣佢添。我記得當我去到醫院嘅時候，我只係可以見到佢最後一面。珊珊有你幫佢，我細妹就冇咁好彩，甚至到最後，我冇人親口同佢講對唔住，我真係唔明，唔該。究竟啲人生 BB 之前有冇諗清楚？佢哋可以俾啲咩佢？究竟有冇諗清楚？佢係咪真係 ready 去承受一個咁大嘅責任啊？呢件事我從來冇話俾人知，而家講咗出嚟，我舒服咗好多。Thank you。作為朋友又好，上司又好，如果你有唔開心嘅，即管同我講。你最緊要記住，我哋唔係為咗份糧先每日返工，阻止呢啲不幸嘅事情發生，亦都係我哋嘅責任嚟嘅。點啊，江仔，搞掂未啊？搞掂啦，添 Sir。我今次快咗噶啦，仲喐5個鐘就砌好。咁仲唔拎去化驗睇下有咩結果？哦。真係有指紋啊！不過淨係得4隻。咁即係話呢套指紋唔完整啦。江仔，你認為點啊？咁即係就算交俾指紋組，揾到個 match 嘅機會都好低，同上次掟死人嗰嚿磚一樣。係咯，同上次嗰嚿磚一樣，用嚟掟你家姐呢嚿磚，同上次掟死人嗰嚿磚，都只係得4隻手指嘅指紋。咁即係如果警方拉到個疑犯嘅話，咁就可以用嚟同真人做比對。咁如果對到佢嘅4個手指紋同呢嚿磚嘅4個手指紋有 match 嘅話咧，就可以證明佢係咪我哋揾嘅犯人。仲可以證明2單掟磚案都係佢做嘅添。係啊。咁仲喺度做咩啊？仲唔將啲指紋備案？哦。喂，有新貨到啊！有咩新貨到啊？你睇下有貴客到啊！有得走好走啦。Sorry， 我出門口啊 ！Sorry。Madam 啊，你放過我啦！你朝頭早坐到而家，我點做生意啊？你又俾唔到料我啦，當單機時冇得 follow， 有咩辦法唔上嚟打等等行？咁你逼我都冇用㗎，啲人掟完磚啊，都唔會走上嚟同我講㗎啦，係嘛？話唔定會㗎。有冇印象？呢件食唔錯㗎嗬，記下個名，邊個寫嘅？啊，仲好講啊，黑仔要俾㗎咯，佢嗰日俾咗隻多金寶，話俾我聽 sure win， 咁我咪瞓身買咯，點知啊輸到趴街啊！撈咩㗎？馬夫嚟㗎？係，不過呢排又唔係好掂喎，帶親啲女咧都俾差佬周嘅，
咁啲大佬而家都唔俾女佢帶㗎啦。住邊啊？唔知喎，係咪又要翻去慢慢諗啊？好似土瓜灣咯。咪即係電腦廠嗰頭？佢住邊條街？邊座大廈？Madam啊，唔係我唔想爆料俾你知啊。你知佢哋撈偏嗰啲咧就唔會寫地址㗎嘛。我平時同佢吹下水都冇乜交情嘅。嗱，我真係唔知佢住邊㗎。之前咧，你有俾佢鐵頭我撈嘅，快啲啊！我等錢使啊！鐵鬼鐵馬咩？我而家個場啊俾人掃咗啦。總之而家搞到我咧冇啖好食。唔係咧，唔該你啊，幫下手啦。嘿呀，你唔好再煩住我啊！我而家有嘢就係咁啦。阿安，咩啊你啊？點解你會喺度㗎？哎呀，撞死人咧！呢個咩嚟㗎？咁硬㗎，石頭嚟㗎，一離曬譜啊真係。你急咩？頭先嗰個馬夫嚟。嗱，佢還佢啊嚇！你唔好湊我跑鐘啊！我叫你識佢㗎咋，我跟住嚟。石仔，你真係同我插勻土瓜灣嘅茶餐廳啊、機竇之類，一有黑仔要嘅料就即刻 call 我。我一定又唔係呢個好快嘅。我電話入啊，有咩再 call 我。喂，小柔，阿 Sam，我喺油麻地廟街見到個馬夫，我見到個手度好似拎住袋磚，我而家跟住佢。我都係附近喎，你形容下佢啊。中等身材，着住一件冇袖白底花恤衫，藍色牛仔褲，隻手住拎住個膠袋，好似印住蓬萊酒樓4個字。蓬萊酒樓喺土瓜灣咯，啲磚嘢喺土瓜灣度，咁即係佢。睇嚟我啲推理都唔錯得晒嘅。係啦，我而家過嚟啊，你小心啲啊。事實傾出一講理，有着白種，似是被告終。萬物之中，一雙眼似是看懂，暗裏情作弄。情在眼前，少了懷疑，美麗往昔再浮現，人事串連。天網內痕跡可見，天理日後告知。法內看是對是錯，公理將透視結果，別為禍。抹去罪狀，未去罪過。